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掃把影片。今日我就要教大家如何將你想升嘅角色升到巔峰，好輕鬆咁升到巔峰。咁我今日就會用一隻角色嚟示範，譬如好似我咁啦，我而家暫時就有10隻巔峰咁樣啦。呢10隻巔峰我都係用同一個方法去升到咁高嘅。咁譬如我用一隻角色同大家啦。咁譬如我用莉莉啦，我升莉莉啦，咁我已經巔峰啦。咁我而家就，我已經巔峰啦，但係我而家就演示一次我係點樣升到巔峰。譬如我哋玩單人啦，咁你見到呢啲地圖，然之後你就玩單人啦，你睇下適唔適合先嗰隻角色，然之後你要揀個適合啲佢嘅地圖。如果你玩單人嘅話，咁你就係平時你一開頭打傷。真係好似我咁樣，我就教大家咁樣。我首先要去打傷，開頭儲多啲能量先，然之後但係唔好太冒險。我可以打完傷啦，然之後就揾個草叢匿埋，而且唔好俾人發現。咁如果路上有啲傷都可以食下，然之後好似我咁啦，見到呢個 OK 冇人發現，匿入去，然之後就匿埋，咁樣係最好嘅保守方法。咁你就咁樣匿下，匿到第2名。但係如果人哋嚟咗咁點呢？咁如果你有得逃跑你就逃跑，如果你冇得逃跑咧，你就盡量喺度攻擊，即係反擊啦。然之後咧，咁你咧呢個地圖度，如果人哋喺邊邊拆過咧，你都唔好理佢。咁人哋就盡量發現唔到你，然之後你就會更大機率存活。譬如好似咁樣啦，人哋準備嚟帶又走翻嘅時候，咁我哋就唔好理佢哋。就係咁樣，然之後咧，人哋打交我唔好理，等佢哋慢慢打。OK，見到生死決鬥，我哋生死決鬥先再出翻嚟。然之後我哋就可以去同嗰個人打。然之後咧，好似咁樣，如果你然之後就喺度，而家就係要靠技術嘅時候，就好似我咁樣，咁樣靠技術贏咗，咁你就第1名就會加多啲杯。如果第二名都唔使驚，都會加10杯。就係咁樣，我就將好多隻角色升到巔峰。咁如果你升唔到巔峰，有啲困難嘅話，你就喺留言區同我講，咁我就會教翻大家點樣升巔峰噶啦。咁今條片去到嚟呢度，拜拜。